大家好，又係 Miss Liv 啦。今日咧 Miss Liv 咧會講下蒙特梭利嘅認知識字3段卡教學法。咁我之前咧其實都有講過，就係我上堂咧係會用㗎，好多時我都會同小朋友玩嘅。但係因為咧小朋友即係唔止一個啦，咁所以我會咧 make it 好 fun 嘅。咁我會係鬥快啦，叫佢哋認卡啦，咁佢一有鬥快嘅環節咧，佢哋都好中意玩。但係其實咧，家長喺屋企咧都可以同小朋友由細細個越細越好，係啦，去開始認呢啲日常用品嘅。咁唔同嘅主題，根據你哋屋企人嘅需要啦，咁可以做嘅。咁今次我用廚房用品嚟做呢個例子。咁你見到有刀啦，有叉啦，有碗啦，有杯啦，有碟啦，同埋有筷子嘅，係啦。咁英文版都有㗎 ，chopsticks 筷子 ，plate 碟 ，cup 杯子 ，bowl 碗。fork 叉子或者叉 ，knife 刀。咁呢個咧會係第一段卡嘅。另外咧，其實仲有第二段卡啦。第二段卡咧就其實你見到有咩特別咧，就係佢冇咗啲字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特登嘅。咁我跟住咧就會講下究竟點解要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另外咧當然仲有中英文字分開另外一啲字格嘅，係啦。咁我會解釋嚟緊咧，就會解釋下究竟點樣用呢個套裝啦。呢個蒙特梭利認知識字3段卡嘅學習套裝，我會用廚房用品嘅刀同埋叉嚟做例子。好，等 Miss Liv 講下先。嗱，而家見到嘅咧，喺熒幕見到嘅咧，其實就係一套蒙特梭利認知識字3段卡嘅學習套裝嚟嘅。咁香港係有得買嘅。呢度我覺得都會有嘅 Parent Shop 咧可能會寄嚟嘅，但係就運費比較貴，所以我建議如果返香港咧可以係咯，去文具店啦。我見到天地圖書係咪執咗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但係總之中文嘅書店係買中文書嘅書店咧，其實三聯嗰啲你都會見到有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問我咧，Miss Liv 就建議咧，如果家長有少少時間嘅話，其實都可以自己整㗎。我哋可以用實物㗎嘛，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會去教一教大家點用呢段3段卡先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係覺得家長係可以自己製造嘅，如果有時間嘅話。如果冇時間咧，其實我哋上堂咧，我都會用好多呢個3段卡。咁小朋友如果同其他小朋友一齊學咧，其實咧嗰個動力咧就更加高嘅。好，咁睇一睇啦。嗱，Miss Liv 咧就用因為嚟緊咧第7堂咧。我會講廚房用品，其實就係我哋第2學期其中一堂嚟嘅。咁我哋講廚房用品，咁所以我就用呢個刀同叉嚟做例子。首先咧，你會見到咧第1段卡，即係呢段卡，見唔見到？呢段卡咧係有圖又有字嘅，咁佢係雙面嘅。如果大家睇一睇，係啦，佢係雙面嘅。咁我覺得咧幾好㗎，你同一時間可以學英文又可以學中文。咁但係我會覺得就唔好有中有英，係啦，即係最好分開。如果學中文嗰陣咧就學中文，學英文嗰陣就學英文，係啦。咁當然你擺埋一齊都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唔好用咁多嘅卡。係啦，就用少啲嘅卡，咁你就可以用中英咁嘅一齊咁樣教到 OK 嘅。首先咧，呢個咧我哋頭先講咗啦，呢2張咧係完整卡嚟嘅，圖片加文字。另外呢 set 咧就會係個第2階段嘅圖片卡嚟嘅，你會見到冇字㗎啦，得圖片啫。OK，咁你咧，其實你見到我 Miss Liv 咧擺咗2個實物喺度嘅。如果有實物咧，最好有埋實物添。如果唔介意小朋友或者 BB 咧會攞嚟玩嘅話咧，你可以擺埋實物。如果擔心咧，就唔使擺實物，就可以用翻張卡先。係啦，等佢大個啲咧，你就再可以用實物啦去介紹下啦。咁另外第3段卡咧，你見到咧係有中有英嘅，係啦，有英文字啦，亦都有中文字嘅。
係啦，咁就係呢3段卡啦。所謂嘅蒙特梭利3段卡就係呢3段卡啦。咁你見到咧，第一段卡嘅圖片啦，同埋文字啦，同第2、第3段卡嘅圖片同文字係一樣嘅。咁盡量呢啲嘢咧都比較係 consistent 啲，係啦，一模一樣啦。咁小朋友咧就認得容易啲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 Miss Leaf 建議咧，呢啲生字卡一開始唔好用超過6張，最理想咧就係4至6張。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做一個示範嘅方法啦，咁我就用咗兩 set 啫，係啦，一 set 係刀，一 set 係叉，咁樣嚟講。好啦，第一階段我講啦喎，第一階段其實咧係要學小朋友咧識得命名，係啦。咁同埋家長咧要去介紹，例如好啦，我用刀嚟例子啦，呢把係刀，指住張卡，呢把係刀，係廚房用具。嗱，最好講一講佢係屬於一啲咩嘢嘅，即係因為家庭用品咧都有好多款嘅。咁如果講埋佢係廚房用具咧，雖然小朋友可能細個未必知你講乜，但慢慢咧你就會知，因為你叉咧你都會講翻廚房用具，咁你不停重複嘅時候咧，小朋友就有個 concept 啦，慢慢。係啦，咁所以第一階段命名同埋介紹，呢把係刀，係廚房用具，係啦，可以用嚟切嘢，講3樣嘢，可以用嚟切嘢。咁當然啦，媽媽有時間你可以，其實你餵小朋友食嘢嗰陣啊，其實有時候都會切下啲香蕉啊、生果咁樣，咁你咪去真係俾佢見到你點樣切嘢咯。係用嚟切嘢嘅，可以做個動作啦，又或者真係用真嘅食物啦、生果咧嚟喺佢面前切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第一階段嘅。好啦，叉咧都一樣嘅啫，同刀頭先講法一樣嘅啫。好啦，第二階段就係配對同埋辨識啦。第二階段卡，好啦，點樣配對咧？就係首先你見到淨係得圖啦，咁所以咧你就要佢用個圖同埋啲字咧配對啦。好啦，即係可能你係淨係用刀同埋叉啦，跟住你就撈亂嘅，俾佢揀啊，究竟即係唔使而家好似而家咁排得咁齊嘅，咁嗰陣時咧你就可能係英文先啦。OK， 邊個係叉，邊個係刀啊？咁樣係啦，咁咧你就叫佢去配對翻，將個字係啦同個卡配對翻，係啦。即係好似呢邊咁樣，將佢配對翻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到時咧，你就可能收咗呢個，係啦。又或者你覺得喂唔係喎，佢未必識喎，咁你就俾第一階段嘅卡佢睇，跟住咧佢哋可以就咁配對翻。好啦，英文配對完咧，就到中文，咁中文咧佢就可以又配對翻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配對。跟住啦，其實第二階段咧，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嘅，就係辨識啊。咩叫辨識咧？就係你可以問，話俾我聽，刀喺邊？係啦，咁到時咧，你又可以用圖先。其實所有嘢咧都開始用圖先，係啦，即係所有問題其實一樣嘅，但係咧你用圖先嚟講，話俾我聽邊張係刀，咁佢就可能指住呢個。OK， 咁佢指咗呢個都唔緊要㗎，你話翻俾佢聽呢個係刀咯。咁好啦，到文字啦，你又可以話俾我聽邊個字係刀。OK， 中文一樣，話俾我聽邊個字係刀咁樣，咁佢等佢指翻出嚟。呢個就係配對同埋辨識，就係第二階段嘅做法，係啦。咁另外第三階段會係點咧？第三階段咧就係認知同埋獨立工作啦。咩意思咧？認知咧，咁又係家長要去問啦。攞住呢張就話呢把係咩啊？呢把係咩啊？係啦，咁記住係攞翻第二階段嘅卡，係啦，即係佢要自己記嘅。小朋友就講刀，係啦，又或者佢話講叉。咁你又可以問下，咁呢把又係咩啊？咁要撈亂都唔緊要㗎，咁你講翻俾佢聽，講翻一次俾佢聽。好啦，咁小朋友講完個答案之後咧，咁check 咗佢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收埋呢啲卡，俾佢自己配對一次啦。好啦，邊個叉係邊個刀啊？咁可以係呢個係刀啦，呢個係叉啦，係咪啊？咁英文一樣，呢個係刀啦。呢個都係叉嘅，呢個係 knife，呢個係 fork。
係咪啊？咁中英都可以同時一齊做㗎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咁好啦，做完呢 part 認知之後咧，佢哋其實可以獨立工作喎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可以俾翻一 set 卡佢，唔止2張嘅。OK，你可以設計自己可以設計5張、6張、7張，但唔好太多。咁你就俾佢嗱，你自己去俾小朋友自己睇翻啦，你自己去 check 下究竟配對得啱唔啱，用中文呢邊 check 下，英文呢邊又可以 check 下，咁樣佢就可以自己獨立工作啦，自己去檢查究竟自己啱幾多啦，或者錯幾多嘅。咁呢個咧我係好鼓勵嘅，因為有時唔係淨係家長啦或者大人咧去話俾佢聽邊啲啱係邊啲錯，佢自己睇卡啦都可以係check answer 嗰陣啦，即係 check 答案嗰陣啦都可以學到嘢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方法。咁如果你多過2張卡、3張卡、4張卡、5張卡一樣嘅做法嘅啫。咁我希望咧呢個方法咧係可以幫到小朋友，其實係可以好細個開始已經可以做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可以係2、3歲，佢只要係可以聽到你講嘢啦，佢望到你啦對眼，其實都可以開始做噶啦呢樣嘢，因為呢啲係日常用品嚟嘅。佢慢慢大咧，佢就會知道係咩嚟嘅，佢見到佢就會識指住呢把係刀，媽媽用嚟切嘢，係廚房用具嚟嘅，咁樣啦。咁希望今次 YouTube 咧係有用啦，俾大家一個參考。仲有想講一講嘅就係如果大家唔想即係又要影相又成啦，因為要自製啊嘛，咁其實咧可以畫啦。叫小朋友畫或者你自己畫，其實都 OK 嘅，一啲比較山寨啲、比較簡單啲嘅方法都冇問題，因為你會用實物嘅，最尾你可以用實物咧去代替翻你嗰啲可能畫得唔係太靚嘅圖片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。最主要係小朋友開始有嗰個認知慢慢認知，同埋可以同你spend 少少時間一齊，咁呢樣嘢咧其實好緊要嘅。因為當佢細細個已經同你有呢個咁嘅親子時間啦，咁認錯都唔緊要嘅，咁你大家可以笑啦，可以分享啦，即係佢可以聽你講嘢咧，其實對佢對呢個中文嗰個感覺咧，都會係非常之良好嘅，係啊，咁所以由細開始，越細個越好，希望幫到大家，拜拜。